阿 Yan，歡迎嚟到我嘅創世王國。咁今日我啱啱放咗一段片啦，係關於我個買咗新嘅咪，咁我而家就用緊嘅。咁我希望啦，音質會比之前好啦，之前2集好啦。咁係啦，呢度之前斬咗棵樹，擴建咗嗰部分啦。咁呢度就係頂樓啦，下邊呢層就係我呢層啦。咁就 off cam 嘅時候嘗試做呢個照明系統啦，我間屋嘅。咁可惜嘅係，我冇乜 idea 點樣整。咁我試過換晒去呢層啦，呢層嘅石嘅紅磚換晒做嗰啲 goldstone 啦，但係好核突，所以拆翻出嚟。咁我仲有呢係換咗呢度，換咗啲牆壁啦，啲牆就換咗 sandstone 啦，我之前講嘅。咁我就係要去遙遠嘅呢埲牆未整，遙遠嘅沙漠去採呢啲採沙，做呢個採沙刷，採沙刷，跟住係咁整 stone 啦。咁期間呢，我打怪打到冇咗個盔同埋條褲啦，同埋呢兩個都就嚟爛啦。咁各位等一陣啊。咁我就你見到我下邊就裝咗地獄沙，咁我而家就再鋪個地下啦。今集就鋪地下，熒光石唔夠㗎，我哋遲啲落去地獄度採返啲熒光石啦。1、2、3、4、5、6、7，係啦。嗱，1.5版本呢，燒呢啲 leather walk 就可以出呢個 leather brick 啦。咁我哋就，我好似又喺地獄掘咗啲 leather brick。唔好燒住啊！唔好燒晒佢啊！我好似有 leather brick 嘅。因為我地獄近地獄要塞，所以就好容易揾到呢個 leather brick。咁冇所謂啦，我哋等開門。咁等開門嘅期間，我哋就應該開咗咯喎，開咗未呢？未喎。咁我哋就裝飾下呢度啦，冇錯啦。呢地下諗住擺 goldstone， 咁呢邊都係啦。哇！嚇死我啊，大佬！我啦掘下嘢跌咗落街。好驚啊，大佬！哎呀，手殘啊！咦，門開咗啦，咁就係啦，呢度就放 glowstone， 咁呢兩邊就諗住放嗰啲地獄磚 leather brick。leather brick 係啦，冇錯啦，擺咗喺度，翻去度，地獄太危險啦，翻去我原本嘅世界，咁就咁呢啲就掘嗰啲磚，呢啲 leather brick。
心情好好啊，買咗個新咪，好似幾好。呢兩個呢兩個換埋佢。OK 啦。爭個頂同埋呢度，仲有後面。好啦，整埋啦。後面我都應該整到一樣，同呢個一樣，但係上邊就應該唔會整到好似咁樣，因為佢下邊啲 pattern 係即係下方嘅 pattern 係冇嘢嘅，所以上面都好似睇落去都冇嘢，咁就不如唔好整啦。仲有幽靈沙嘅話呢，我係唔夠嘅，又要去地獄度搞一搞。唔經唔覺，我已經拍到第3集啦，唉，希話係，唔錯。咁就上返去攞啲沙嘅磚啦 ，sandstone 係啦。講一下呢啲 pattern 嘅嘢點樣整出嚟先啦。首先你要有沙啦，沙最基本嘅，同埋 sandstone 你都可以喺沙漠嘅，即係沙漠上面有好多沙啦。咁沙下邊就會有一個 sandstone， 你要用呢個 stone pickaxe 咁樣去敲佢出嚟。係啦，咁你啲亦都可以用咁樣合出嚟啦 ，sand 4個 sand 咁就合一個 sandstone 啦。好似要多一個先。係啦，3個 sandstone 啦，咁可以合到 sandstone slab， 咁啊半階半磚啦，咁兩個半磚合咗，咁就呢嚿嘢啦，總之。咁如果你想合嗰個 smooth 嗰個 sandstone 呢，就係4個 sandstone 咁樣擺，就變一個 smooth sandstone 咁樣啦。咁 stairs 都係跟翻原本嘅 stair 咁樣整啦。咁我因為有好多啦，所以好多呢啲嘅石啦，即係 sandstone 啦，所以我都唔使合啦。咁睇下先，咁樣。條梯嗰度呢，後邊呢，整錯。條梯後邊一陣間先拆啦，因為冇因為係啦，點講呢？算啦，係啦，幾靚。而家拆啦，真係。好。咁就呢度。唔好睇個頂，係啦，幾靚。哎呀，呢度都唔睇得，死啦，周圍都唔睇得。係啦，淨係睇呢忽幾靚，拆埋啲火把先。
夠唔夠光？唔係好夠光喎。算去。裝翻啲 letter 先 ，letter 唔係上唔到去。上邊好唔好跟翻地下個 pattern？都係整 glowstone 同埋呢個 letterbox。唉，唔知啦。一來唔夠材料啦，二來真係唔知啊。係啦，咁1.5更新咗呢個可以 block of redstone 啦，咁啊可以整 redstone block，咁啊慳翻啲位。哇！蜘蛛2隻，好搞笑，一人一個槍。你哋暗戀我喺度裝我沖涼，係啊，呢度有個浴缸，我係喺度沖涼嘅。你兩個喺度裝我沖涼。Ouch！ 日頭唔係你唔可以打我嘅咩？搞錯啊！隻抽啊，過嚟啊！隻抽啊，過嚟啊！過嚟隻抽啊！走，過嚟啊！哇！你真係過嚟啊！唉，唔同你玩啦，死啊你！哇！我隻船係啦，個沙漠呢就係遙遠嘅西方，係咪呢？係啦，遙遠嘅西方，我要坐住呢艘船，經歷呢個7749日去西天取沙。而家做咩好呢？而家做冇乜嘢好做。不如今集就咁算啦。因為我好驚落地獄。好啦，我做啲你哋最開心而我最唔開心嘅嘢啦。係啊。咁今集落地獄咁樣打個白鴿轉啦，好讓你們係啊 TNT 啊，我記得啦，要玩 TNT 啊，講咗今集要玩 TNT 啊。我冇講俾你哋聽，但係我講咗俾我自己聽。TNT 點整呢？就係gunpowder啦，gunpowder 同埋 sand 咁樣混合啦。咁遲啲再教啦。如果真係唔知嘅話，如果真係有 comment 問我點整嘅話，就教你啦。咦？下邊個 portal 未刪喎？刪返去啦。玩 TNT 嘅話呢，兩個 stone， 兩個 efficiency 可唔可以合到？stone 水石啦，要多嚿石。好啦，我哋今日就係玩 TNT 嘅，呢集玩 TNT 啦，個標題就叫哇！點解呢個位咁多怪嘅？打你落街先。哇！TNT 放邊呢？點樣開佢啊？激死！要上返去。呢邊攞貨開佢定攞咩開佢好呢？攞 redstone 啦。redstone 點解我冇咩㗎？
我冇木啊，唔係喎，石，我做乜啊？啊！我做咩走上嚟啊？唉，傻咗，傻仔咗。Whoosh， whoosh， 噔噔噔噔，哇！咁啊，慳翻咗少少手腳啦。繼續。我走唔到喎。哎呀！我走啊，唔好罩啊！哇，好危險啊呢度，點算？我唔應該玩 TNT。呢邊炸咗個對穿啦，嗰邊都炸一炸啦，但係嗰邊有泥喎，都有樓梯，喺呢邊炸啦。哎呀，我個咩跌咗落街喎？神箭手，噔噔噔噔，嘣，爆你頭，死咗，嘿嘿。哇係，哎呦，噔噔，嘣，哈哈，哇係，please forgive me 啦嚇。由於我唔係一個專業嘅礦工嘅關係啦，所以對於點樣運用呢個炸藥呢，係冇乜深入嘅研究。哎呀！噔噔噔噔噔，好啦，啲 TNT 留返啦。今日係炸到咁多，多謝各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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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放返 TNT 啦。小朋友，屋企嘅小朋友都係唔好亂咁玩 TNT 啊！好啦，答應咗大家要落嘅地獄啊！地獄我嚟啦 ！Safe touch 呢個 pick， 3個 pick， 1個鏟，2個鏟，水冇用啦，地獄。咁一陣間合下啲裝之後就咩啦？出發啦！冇箭嘞喎，大鑊！合裝先，頭盔、衫合唔合呢？合鞋先啦，鞋、褲、衫，唔夠啊！搞錯啊！衫冇乜唔夠經附魔，唔緊要啦。呢個叫 projectile protection 1，即係應該係呢個弓箭防禦定唔知乜嘢啦，射擊防禦。總而言之，啲弓箭佬呢就
有一定，即係對弓箭嘅射擊有一定嘅防禦啦。咁落地獄之前呢，咁啊出去打下怪，攞下啲經先啦。哦，哇 ！Creeper，誒，冇箭喎。唉，好啦，安全第一，返屋企瞓覺。我唔想佢炸到我嘅嗰個碼頭。起身。但係我又冇箭喎，點算啊？算啦，最後嗰支箭都犧牲埋啦。呀，殺啦！走啊！喂，啱啱好。箭佬，我要箭啊！你俾箭我啊！一支。我要餵牛，跟住殺牛。唔使啦。你哋啲牛今日好彩，你哋今日走運了。今日心情好，唔殺你哋。我都係。一陣，哇 ，Feather Falling 啊！我用一呢可以有 Feather Falling，哇，勁啊！呢兩套裝換落嚟先啦。因為地獄太危險啦，所以如果爆咗嘅咁就好危險啦。件裝備爆咗嘅話，唉，好啦，落地獄做乜呢？落地獄探險。我發覺好聰明啊，喺度裝起呢個包子嘅農場。咁我等得悶嘅時候可以收下包子，幾好啊！遲啲應該整埋個藥箱喺度。喂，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快啲開門啊！快啲開門啊！快啲開門啊！有時都唔係咁好嘅，閂咗對門，要等勁耐喎。叫佢開佢又唔開喎。喂，穿咗窿添。喂，開未啊你？要佢唔開呢，佢又成日都開住。快啲開門，喺度封返佢先啦。開咗，叮叮，係啦，呢度地獄嗰個 space 啦，哇，佢住喺出邊，咁都未諗到點樣整啊，遲啲再整啦。唔好入嚟啊你，警告你啊！哇，唔好炸，炸！哇，啲玻璃啊！我冇箭同炮大佬。Ghost Stone 啊，嗰度有啊，有錢咧。我要養翻雞先得。炸完未啊？
啲幽靈沙，冇錯啦。看見我個地下室嘅，救命！喂，靚仔，唔好以為我睇你唔到啊！哇，唔跌嘅，你有冇搞錯啊？點做人嘅你？出街嘅嘢帶翻，哇得！出街都要帶翻10蚊8蚊啦，俾人打劫嘅時候都有嘢俾人啦，係咪先？真係啊！呢啲就係嗰啲石英啦，石英石。咁啊，地獄先有嘅啫。暫時。就夠唔啦！哇！對唔住啊！你喺邊啊？死得死喎！喂，你跌啲嘢俾我啊！搞錯啊！孤寒度嚟嘅全部都，一條毛都唔跌。唉，我最後一支箭都冇埋啦！唉，哇！喺嗰度有好多石英石。哇，正啊！冇乜嘢講添。冇嘢講就講下我自己啦。哎呦，嚇親。咁就係啦。如果你點上去啊？點上去？喂，對穿嘅埲牆。呢度啦。講下我自己啦。咁我係呢段片第3集，咁我係第3段片啦，應該。咁 as you see 啦，我啲拍片技巧其實唔好嘅，咁係啦。咁而家就一邊拍一邊有待改進啦。咁啊，我更加需要你哋嘅 comment 啦，改進嘅時候。係啦，上到嚟我有冇？大佬啊！哇，大佬你去邊啊？好傻仔啊！佢諗住過嚟喎，大佬。你過嚟我過去咯。誒，去咗邊啊？哇，跌咗落街添。哇，嗰邊又有啊！我好驚啊，大佬。我而家喺邊添啊？好驚！我揾到你啦！火巴！哇！對唔住！哇！對唔住！哇！對唔住啊！哇！我要死啊！我走啊！打唔到！哇！想點啊？哎呦！冇血啊，大佬！哇！隔山打牛啊！
孤寒。哇哇，仲有勁多喎，大佬！對唔住，對唔住，對唔住，對唔住。喂喂喂！我唔應該嚟。咁，唉，裝備不足啦，咁會死人㗎啦。咁而家就記一下個坐標啦，9260-130，咁就係呢個電劍神嘅坐標。咁我通常都會用咁嘅方法嚟記低地址，等自己唔蕩失路嘅。因為我係一個好容易蕩失路嘅人啦。哇哇哇！哇，兩隻，我死啦！好叻啊！今日好驚心動魄，大佬。我都係返屋企先。我唔玩啦，媽媽。點算好呢？我屋企喺邊啊？石英。掘礦。好啦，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行返去嘅時候就順便完埋呢集啦。咁我嘅坐標係-10，地獄門嘅坐標係-14。哇！又係獵鷹山，哇大鑊！喂哇我對唔住咯，喂冇啊，我好人嚟㗎。救命啊！我點返屋企啊？好驚啊，大佬！哇，兩隻！點死啊你 ？torch 啊！得啦，救命啊！俾我返屋企啊，大佬！屋企喺邊啊？嗰邊。屋企嗰邊。點樣返屋企啊我？救命啊！救我啊！哇！我就嚟死啦人！喂！我走啦！我真係走啦！點走啊？我屋企喺邊？救命啊！我點走？哎呀，救啦你！我唔想死啊！大佬啊！斬腳！我屋企喺呢邊。哎呀！哇！爭啲跌落街。哎呀！
OK 邊啊咁？OK 啊，蕩失路個位。OK 哇哇，救命啊！我想去廁所啊，其實對唔住啊大家。OK 邊啊？OK 喺邊啊？-14嗰邊。-14。好嘅。Where's my home？嗰邊。OK 啊。揾到啦。OK 啊。爭啲返唔到屋企啊，大佬。好啦，我哋返到嚟呢個 portal 啦。咁今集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